Kailanman minipiti Glanos Ponsano take your day of Christmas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係寫生 Day 2嘅情況啦。咁上次 Day 1冇睇嘅朋友咧，自己抄翻嚟睇先知今集我做乜嘢嘅。其實咁上一集咧，我就好簡單咁樣起咗個稿啦，畫咗幾棵樹嘅位置啦、輪廓啦，同埋嗰個大細嘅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係要將上一次嗰個稿啊，就深化。深化嘅意思即係畫得更加多嘅 detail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手畫俾大家睇下啦。咁畫呢棵樹咧，我最大嘅重點咧就係做咗中間嗰棵啦，中間嗰棵樹就係主角嘅樹啦。咁我亦都係畫光嗰邊先，即係話左邊嘅嗰啲，我係會加一啲綠色，然後溝啲白色啦，做一啲光嘅樹葉嘅顏色啦，同埋嗰個位置嘅。寫生咧就走唔甩咧，就畫樹啊！咁好多人咧就話樹好難畫啊，唔知佢做乜啦。嗱，其實咧大家要搞清楚先。我哋唔係唔識畫樹，大部分新手甚至乎畫咗一段時間嘅朋友咧，我個人嘅睇法咧就係佢係睇唔到棵樹做乜嘢啊，佢覺得係一紮嘢咁樣咧。咁你如果咧分析唔到棵樹係邊個位啊，樹枝點生啊，嗰個粗幼度啊，顏色深淺啊，光暗啊，虛實啊，分唔到、睇唔到、唔理解嘅話咧，必然係畫唔到。所以如果係畫唔到嘅朋友咧，就可以慢慢靜心啲咁樣去睇到佢嗰個形態啦、嗰個結構啦，然後再加啦。咁咧仲想講講咧，今日嗰個題目咧就係創意技巧嗰個題目喎。咁其實咧好多畫畫嘅人啊，或者係做 design 嘅人咧，成日都有諗啊，點可以令自己有多啲創意啦。嗱，我覺得最基本咧一樣嘢咧，創意其實性格嚟嘅。你個人悶咧就冇創意，咁你就好困難一樣嘢。咁但係有冇辦法可以後天補救咧？其實係有嘅。譬如如果你畫畫嚟計咧，咁你嗰個技巧夠，即係話譬如好似畫一棵樹，你睇得到個樹嗰個結構。第二嘅話咧，係花時間去跟得到嗰個結構咧，咁其實係增加咗你嗰個智慧。咁當你嘅智慧多咗嘅時候咧，你嗰個 database 大啊，我會話。咁你係會容易啲去運用咯，唔講話一定得啊，但係你起碼多啲材料咧，可以砌你嗰個想法出嚟。而你呢啲想法咧係唔係由忽發奇想嗰度嚟㗎？係由一個 solid 嘅經驗嗰度累積拎翻嚟㗎。咁亦都唔係一啲譬如有啲朋友啲小聰明咧可以得到，因為佢冇你呢個經驗咧，佢唔可以憑空攞到出嚟嘅。咁我覺得所以大家想畫畫或者係設計方面嘅朋友咧，就大家加油學多啲嘢，努力啲，踏實啲，咁就會創意高啲㗎啦，我覺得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中意條片嘅朋友咧，唔該幫我 like 佢、share 佢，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。我教嘅油畫班、水彩班、素描班嘅資訊，同埋有關意見美術用品嘅詳細資訊咧，都下邊 YouTube 嘅基本資訊欄度咧，你揾到啲 link 嘅，咁你撳個 link 落去咧就可以睇到㗎啦。唔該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